迎收睇家事在線，我係蒲東。咁啊，今日呢個視頻咧非常之好玩，亦都對我嚟講係一個好大嘅挑戰。就係做咩咧？咁我會嘗試抽一支世界健力士世界紀錄最長嘅雪茄。咁咧，首先俾大家睇嗱，呢個一個小雪茄啦，迷你版型，咁應該係世界上最細嘅雪茄啦。咁我今日食呢支，哇，有成20英寸健力士世界紀錄最長嘅雪茄。咁啊寫咗啦，48.3 cm 啊，大概有20英寸嘅。都講咗有英文嘅，佢話 The largest marketed cigar in the world since 1985年。咁樣咧，其實因為據我所知咧，有一個品牌大家可能熟悉嘅獅子王啦、Lola 有啲雪茄都係有成20英寸嘅。咁仲有一個洪都拉斯嘅品牌，咁佢雪茄21英寸。咁但係佢話強調喺 market 有得賣嘅常規雪茄，佢就係健力士世界紀錄最長嘅雪茄啦。好啦，咁啊講少少佢個加衣先啦。咁啊肉眼睇就偏綠色、淺色啲嘅。咁啊據資料講啊，墨西哥佢係一個 Puro 咩 Puro 咧？加衣加到加深都係墨西哥煙葉嘅。咁加衣咧就係 Rosada。咁 Rosada 喺呢個西班牙話就其實粉紅色或者叫做淺色玫瑰。咁其實咁大啲雪茄，我唔知佢係攞咗幾一張嘅雪茄葉去做。好啦，咁而家正式開始試呢支最長嘅雪茄，世界最長嘅雪茄。咁啊，首先剪先啦。咁我最擔心咩咧？就係佢個就係抽吸嘅暢順性。咁我會剪深少少嘅。果然係有少少窒，我都要吸再深少少。冷抽都有啲濕木桶嘅味道啊，煙絲啊、禾稈嘅味道。咁啊，我覺得應該比較淡啲嘅開頭。好，試一試先。係淡啲嘅，個鼻都係冇辛辣味。咁啊，有啲禾稈草啊、濕木桶啊嘅味道。慢慢試，嗒清楚下。咁咧有記錄嘅。嗱，特登帶大啲嘅標出嚟啊！而家我嘅標係下晝嘅5點25分，咁啊要睇下食幾耐啦。淡淡地。好啦，而家咧大概就食咗45分鐘，而家嘅長度係咁啊，我感覺咧就好似冇乜食過支嘢，我冇乜縮短過咁樣樣。好啦，咁啊食到而家7點半到啦，咁啊2個零鐘，咁啊而家 size 係蘿蔔圖，咁啊 Robusto， 哇啱啱變咗一個 Robusto size。如果食晒，我諗3個零鐘就會食晒噶啦。咁啊做個好快嘅總結，第一，我覺得如果咁長咁窄嘅一支雪茄，佢嘅捲工非常之好，因為成支係去到中間有少少黑 draw， 成支係冇黑 draw 嘅。咁第二就係佢偏淡啦，因為好正常啦，因為佢咁大支嘅雪茄，嗰個雪茄葉一定係用底層嘅 Vissot 同埋呢個 Seco去做啦，咁偏淡係正常嘅。咁但係去到我而家食緊，即係我如果將個雪茄分成5份啦，咁啊頭5份3係偏清爽啊、咖啡啊、一個金骨啊嗰啲咁嘅味，咁去到而家就爆發有個好勁嘅胡椒味。咁啊，如果大家有時間，不妨可以去試下食。咁啊呢集到此為止，下次我試下去揾啲好臭嘅雪茄再介紹俾大家。多謝各位。